在年月中心暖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總不可取提示你。抬頭望他，轉眼願意越過他，心裏話能在你眼神看得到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遙遙問你，心聲有否偏差？正是讓這愛試出真與假。雷強，遙遠的他，可知我心中的説話？我想你 delete 晒我哋所有嘅回憶，我想你盡快忘記我。我真係好愛你，我一個人係想你過得幸福。我知道你係方醫生嘅太太，我會放心嘅。甚至係放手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超音巨星慶功宴。首先要頒發嘅獎係網上人氣點擊率最高獎，由最激動人心嘅得獎者高如寶，將呢個人氣大獎俾我哋嘅得獎者黃偉良。有請黃偉良講下得獎感受。首先咧，我想多謝文叔同埋發大哥，俾我通過佢哋嘅審問大測試，先至入到呢個歡樂大家庭。我會經得起考驗㗎啦，多謝各位。可惜另外一個獎最佳演繹獎嘅得主葉貴，即係阿入，仲未到。阿入嚟咗啦。咁就嗱臨頒埋呢個最佳演繹大獎俾阿入啦。多謝大家，無論睇我開心唔開心嘅時候，都有你哋陪住我。多謝。喂，一場兄弟啊，講真嗰句啊，而家心情點先？有冇問題啊？冇。我哋好姊妹唔怕講，唔使撐下去喎。真係冇撐，我經已放手，亦經已放心。真㗎，你一心一意嚟揾雷強喎，而家到頭嚟得個吉喎。話唔 hurt 啫，就係呃人嘅。但係林伯琴晚唱咗2句粵曲鼓勵咗我喎。但得佢平安，我就願樂；任得佢天變明月，照向別人圓。好，明晒，中意一個人都係想佢得到幸福嘅啫。都話我阿爸厲害㗎啦，睇得通透啊！要嚟就嚟，要走咪由佢走咯，何必為情消受得㗎？所以咧，上天係公平嘅。雖然你係失咗雷強，都叫做得翻個最佳演繹獎啊！一陣你食翻多啲啦嚇！我直情要拜得神樂添啊！咩事咁感謝神恩啊？我之所以遲到咧，係因為見一個舊同學，佢琴晚咧喺馬拉睇到超音巨星嘅直播，今朝就飛過嚟揾我啦。原來咧佢係做娛樂界㗎，佢話想簽我做我經理人喎。帶我翻去馬拉參加歌唱比賽，若然贏咗嘅話咧，分分鐘可以出唱片㗎。哇！好嘅，一陣
係喜極泰來啊！哎呀，你行運真係行到落腳趾尾啊！係咯，不過咁啊，我未決定嘅。搞錯啊！俾住我咧反應啦，你仲諗咩啫？因為一簽咗約咧就要翻馬拉㗎啦。你唔摸我得咩？你哋唔可以冇咗我㗎嘛，係咪？先講民宿先啦。自從我嚟咗當鋪，你係朝朝晨運身體好，晚晚早收去買餸，一家食得好。咦，諗落真係喎。嗱，跟住咧就有民宿同阿發達哥啦。自從我搬咗入你哋屋企，有冇幫你哋保密？係咪好企理？晚晚煲定湯水等你哋翻嚟。咁係啊，你煲啲湯啊真係好甜啊！哎呀，我仲以為發仔阿媽翻生翻咗嚟添。上次佢煲嗰啲湯咧，嗱，跟住咧就係二妹同阿三妹啦。自從我嚟咗，你哋係咪心事有人知，情義兩心知咧？一定係個天早有安排，我哋注定做好姊妹㗎。啊，咁不如你哋最後咧就係威哥同阿威嫂啦。自從我嚟咗，燒親嘢食都預埋我，尤其是我嘅雞翼，你哋係最中意食。嗰度燒烤嘅手藝咧，我就無所不敵。冇講咁多，想食乜嘢講，我燒。日哥同如果嚟幫你。嚟過嚟啊！小雞而家，我嚟介紹俾你啦。快啲！哎呀個傻仔，會唔會因為唔捨得我哋唔肯翻馬拉咧？但係呢啲機會唔係成日有㗎噃。成世人可能得一次嘅啫喎。為咗我哋喪失咗佢嘅前途，我哋一世做人都唔安樂㗎喎。咁陰質嘅事，我係絕對做唔到。有我發達仔，一定有計仔。咩計仔？篤個飯餐堂，飲質都冇人有。民宿冧我翻嚟啦。哎呀，你翻嚟係啱啊！你唔喺度啊，搞到我拿手唔成勢。呢包嘢嘅應該擺喺邊度咧？唔知呢包有冇落到大埔，我又唔知。哎，你搞掂啦！真係知你真係成日都死。你話幾點鐘翻嘅？你話點半鐘翻咁啊？你自己睇下而家你遲幾多？你遲幾多？你遲你幾多？你遲5分鐘啊！你有乜解釋啊？頭先我舊同學係咁掠住我，要我過去馬拉，遲咗5分鐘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會放少半日假當補翻㗎啦。呢啲嘢咧我都會跟翻㗎。梗係你跟啦。啊！中狀元夠老母，時間啱啱好，我去開飯先。我哋琴晚煮咩啊？煮臘味飯啫。我好似話過我會翻嚟食晏㗎。你冇聽過飯後中嘅故事啊？有公者就留飯不留餸，冇公者就飯餸不留。你自己啊，好啲檢討下啦。因為你入咗入當鋪，你做咗啲乜嘢啊？你話你佢犀利啊，穿櫃桶底啊，偷2萬銀。唔係啊，嗰次為咗揾阿雷強啫嘛，先係個別例子嚟㗎。況且我都即刻還翻啲錢啦。你唔即刻還，晨早你就坐監啦。你睇下你做咗啲衰嘢，講嘢仲聲大大。以前啊，我哋入去當鋪做工啊，首先係學要洗廁所啊、倒痰罐㗎。哎呀諗，而家啲後生仔啊，點會呢套啊？又唔捱得嚇，連精係學懶，乜都唔叻，只叻係請假。阿文叔啊，我聽日請半日假去電視台，你記得個可？唔記得咪唔去啊！乜嘢都唔叻，呢頭講請假，嗰頭就請假，至叻就食飯，成煲俾你食晒。喂，發達哥啊，你得唔得閒飲杯嘢啊？我嚟喺 TVB 攞禮物啊！喂，又係出咗去嘅？二妹都喺度啊！你仲要等嗰個李 Sir 做訪問等幾耐？半個鐘左右啦。哦，你知唔知咧？頭先嗰隻鴨啊打俾我啊，佢入嚟電視台領獎啊嘛，係都要 call 嚟劇天飲杯嘢喎，我耍鬼咗佢咯。好彩你醒目咋，唔係又要對住佢，咩胃口都冇晒。唉，成粒黐頭芒咁，整一斤尾狗嚟嘅，淨係識得烚熟狗頭，依起白牙。都唔知係搏乜，搏嗰啲牙膏揾佢拍廣告咩？照下鏡啦，唔該。喂，究竟佢幾時先翻馬拉㗎？我哋咁積極幫佢揾雷強，無非都係想佢快啲扯啫嘛。我至憎嗰啲人扮深情嘅，中意人咪搶佢過嚟咯，咩祝佢幸福喎，整一福頭嘅福。最慘我哋同佢住埋同一間屋添，不如你哋高家收留翻佢啦，焗住我同我阿爸忍佢咁耐。咩啊？我哋明明猜垃圾，你輸咗要啃佢㗎。阿爸話齋，整咗神台貓屎，神憎鬼厭。廚餘都有人要啊，呢啲垃圾啊，老鼠都唔睺嘅。
住，忍住。你叫你自己就係嘛？頭先我哋相距夠唔夠深？好深。我夠唔夠硬啊？應一應。唉，淨係我同阿林嗰招狗飯胃仲完啊，一招已經扮到佢有氣冇定頭啦。再嚟一招清倉大行動。當我入係垃圾咁剷走。如果兩招都剷佢唔走嘅，就合齊我哋高林兩家之力，出最後一招，奇毒無比，牙椎斷尾，哈哈哈！到時啊，佢冇鞋玩劇走啊，嗱嗱臨啊翻去馬拉做個未來嘅歌神咯。嚇，爸爸啲演技勁哇，真係拍得住時弟，既冷血又涼薄。我咪仲醒，你有幾醒啊，爸？哇！人前人後兩個樣啊！點啊？死你！如果既然我哋啲陰招咁使得，咁就唔好俾佢停。有咁毒得咁毒。咁啊，大家眯埋雙眼，出最後一招，齊齊發功。啊，都係唔使出最後一招喎。睇嚟已經全明啦。睇下日，keep 都買埋，準備翻馬拉啦。幾時走啊？訂咗機票未啊？團體飛我有錢。我幫你搞 farewell。打邊爐都得噶嘛？ BBQ 仲得，風吹雞蛋殼啊！你一走啊，哎呀，大家都安樂啊！我宣布一件事啊，我已經推咗我舊同學啦，我唔會翻馬拉嘅。你哋唔使下啦，亦都唔使做戲啦，要我凄涼到豉油撈飯，當我垃圾咁踩，無非都係想逼我走，驚我唔捨得大家，唔阻前途。點解會穿煲㗎？是弟啦，我都話你做嗰啲戲屎㗎啦，你做得誇張過頭啊！你誇。但係你明明喊晒口咁走㗎。我係想喊㗎，太過感動啦！你哋個個都唔顧自己形象，搞到自己衰一衰咁，試問邊個可以做得到啊？你哋大家對我咁好，如果我咁我睇唔出嘅話，我真係豬兜都不如啊！咁啊，問心嗰句啦，大家相處咗咁耐，我哋個心邊係捨得你走啊？你口口聲聲叫我發達哥，我點捨得咗你發達啫？你當我哋係二妹三妹，我哋都係想你好嘅啫。如果你一個唔覺意一炮而紅，咁就前途無可限量㗎啦！我哋當你係自己人先提醒你㗎咋。千祈唔好感情用事啊！錯過咗呢個機會，可能你一世人要再入㗎啦。紅嘅就富貴，霉嘅就閉翳，冇人寫包單一定會紅㗎，霉咪閉。媒人都冇包生仔㗎啦。我再入都幾好啊！我喺當鋪做嘢好開心㗎，幫到人又學到做人，好似民宿你，咁咪幾好？咁啊係。哎呀，阿爸你都唔走啦，點解仲買個喼嘅？哦 ，TVB 啊，做嘢真係好交代㗎。佢咧送禮物俾我咧，送埋個喼俾我裝嘢喎。你一齊過嚟睇下有咩禮物啦！唔多㗎啦，一人一份。哦。誒，但係要排隊先喎。好，我睇下先。哦，第一位得獎者係民宿。得到嘅禮物係保心丹。哇！民宿啊，你係我師傅，教曉咗我當鋪咁多知識，又教曉咗我做人咁多道理，費咗咁多心咧，一定要補佢嘅。咁客氣。好，跟住落嚟嘅得獎者係，哇，金絲燕喎，威哥威嫂。養眼啱我老婆。威哥威嫂咧就模範夫妻，日日公不離婆，稱不離陀。我第時結咗婚咧，都好希望好似你哋咁恩愛。你一定得㗎。好，跟住落嚟嘅得獎者係，哦，三妹。三妹笑得甜又夠晒 sweet， 成日將啲歡樂帶俾大家。你想瘦完有手嘛？係咪？呢個果然瘦，啱晒你。多謝啊！好，跟住落嚟嘅得獎者係二妹，御風明目膠囊，二妹啱晒你啊！寶眼明目，等你一眼關七，賊仔走唔甩。哇！
都係入你最知我心水。二妹啊，你係夠晒硬淨，幫我揾雷強出心出力，又成日帶俾我正能量喎。我咧好想有一個好似你咁嘅細佬啊！好彩你叫我細佬啫，我幾驚你叫我大佬。好啦，跟住嘅得獎者係林伯，送俾你宮廷秘方補身護肝，食多啲佢喎，等你年年益壽，身壯力健。你講得啱啊！等我可以同我仔相處得耐啲啊！可以啦。咁剩翻最細袋呢袋應該係我噶咯，嗬？最細袋好密沉龜底啊，送俾我大佬知音冬蟲夏草。哇！冬蟲草好貴㗎，靚嗰啲啊，仲貴過黃金㗎。大佬咁粗魯，呢家嘢保而不燥。但係你送晒俾我哋，你自己咪咩都冇？係點會冇啊？我送俾你哋嘅都唔夠你哋俾我嘅多。好，講開又講啊，係因為你對人好，人先會對你好嘅啫。自從我阿婆過身之後咧，就得翻我一個啦。以為嚟到香港會孤零零，點知反而咧俾我得到屋企嘅溫暖喎，仲要打孖上添。點打孖法啊？首先係民宿一家先啦。哦，咁我哋係鄉里，兼我係你師傅啊，應該嘅。仲有大佬一家。你講真啊？我千辛萬苦咁揾雷強，發大哥你撐我幫我，十足十我大佬一樣。哇！咁我多個半邊仔又唔錯啊！咁你叫得出我受得起啊？我叫我啦嘛，大佬飯，請埋我啊！人哋結拜關你咩事啊，二妹？頭先一日都叫我做細佬㗎。咁又係，嗰日豪桃園三結義。咁又係，結義就結義啦。做兄弟幾唔閒？以後我哋就係三兄弟。出嚟食嘢啦！爸爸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早晨啊，爸爸。早晨。誒，二妹仲起身咩？誒，二妹琴日有行動啊，今朝4、5點先翻啊，唔好叫醒佢啊，等佢瞓多陣。好啊。今日食粥啊？係啊，你大哥同大嫂啊，尋日搞到半夜3更都未瞓啊，咁我今朝咪煲啲皮蛋瘦肉粥等佢哋聚下火咯。你又知我咁開嘢？尋日半夜我去洗手間見到你哋個房門個門罅仲有光嘅。喂，仲有你都係啊！尋日咩事要搞到半夜3更都未瞓啊？誒，咁我要上網揾工啊嘛。上網揾工啊揾工啊嘛，半夜都唔瞓，顧住下自己身體啊嘛。阿爸，顧住身體係你啊，養貴裝你門啦，又等阿二妹門。你唔明㗎啦，喂！總言之咧，一個二個未翻齊，我未出門咧，都係瞓得唔安樂嘅。得㗎啦，得㗎啦，老人家瞓好少就夠嘅。老爺，我好似你咁就好啦。最近有個客啊，鬼死咁孤寒，左度右度都度唔掂，搞到冇覺瞓。即係 budget 少少，要求多嗰隻。全中，電視廣告嫌貴，報紙廣告咧就嫌夠巴閉。乜產品啊？雪全美新出嘅瓜菜泉水系列護膚品。有冇諗過用網絡做平台啊？得唔得㗎？有冇聽過一個新紮姐仔叫子瑩啊？哦，近期好紅㗎，成日見街邊嗰啲雜誌都佢做封面㗎。佢最初係一個宅女，上網對住部 cam 教人扮靚。最近咧喺網上面介紹咗一隻韓國出嘅護膚品，好多靚妹都上網睇啊，個點擊率仲高到震啊！隻護膚品賣到斷晒市。有咁嘅事？個網絡市場啊，真係大到你唔信啊！喂，咁啊講得啱喎！嗱，而家啲僆仔僆妹一翻屋企第一時間梗係喺電腦度上網㗎啦。出到街咧，個個人手一部手提電話又喺度撥啦撥啦撥啦咁。啊，三妹，你真係幾有諗頭喎！有啲計仔。今日會咧講一啲嘅化妝小貼士俾大家啦。咁好多女仔咧平時出街都會化啲淡妝。三妹真係講得冇錯喎，網上面教人美容嗰啲短片好受歡迎，嗰啲點擊率咧仲好高㗎。係三妹年紀先知僆仔僆妹中意啲乜嘢。其實咧，三妹入嚟做可能幫到忙。我都有閃過呢個念頭，但係我哋公司咁細，請多個人可能會圍唔到皮啊。咁算啦。不過如果我哋請三妹，老爺實開心。咁講到尾，三妹都係我妹，有我哋睇住啦，點都好啲嘅。唔通真係要請三妹，是但勾一個走？老公，叫佢哋入嚟。
Wilson 哥 ，Wendy 姐，喂，你哋嚟啱啦！邊一個負責 book 場㗎？book 到新界冇雷公咁遠？佢係我做聯絡嘅，不過係 Lance 見過負責人嘅噃。我去只不過例行公事啫。阿 Sam 早決定咗，唔關我事㗎。 book 到咁遠啊，邊有人去睇展銷會㗎？喂，你兩個下次做嘢可唔可以唔好咁乸西咧？你哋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年年人工係咁加，但係工作同工資永遠唔相符。你叫我哋點樣放心交代啲嘢俾你哋㗎？誒，呢份晏晝開會份好傻啊！睇下，你嚟睇下先啦。我仲有啲嘢要執執啊！執得靚啲先俾你睇。我哋出翻去做嘢先啊！又試係咁。呢啲咁嘅靚妹仔，冇經驗㗎嘛，初出茅廬。計我話咧，應該由呢啲咁嘅主任做嘅啱啦。哼！你經理人工高啊，炒咗你請個妹有著數啊！切，我驚都未驚過。呢啲咁嘅女人仔，試去第二間公司啊，睇人哋會俾個主任你做得醒。我定個台炸彈啊，驚你好難揾翻個經理嚟做啫，蠢！好啊，咁啊放長雙眼睇下啦。睇下邊個執包袱先呢？唔該，Wilson哥，點齊晒貨板㗎啦嘛？我 double check 過晒，冇問題。你知啦，如果帶漏咗，開會就麻煩㗎啦。阿Wilson哥，我隨時 stand by， 有咩事可以隨時 call 我。啊，仲有幾夜都得，絕對冇問題。Wendy姐，啲資料咧已經全部影印好晒，分好晒，包冇甩漏㗎啦。有嘢隨時 call 我啊，幾夜都得㗎，絕對冇問題。唔該，Wilson哥。我哋做員工嘅，公司好即係我哋好，我應該同公司並肩作戰，同公司共度時間。點並肩作戰啊？點共度時間呢？我哋絕對唔介意減人工嘅。食生果咯！好嚟。哇！三妹，你咪翹埋雙手等爸爸搣橙俾你食啊嘛？你個搣埋俾大嫂啦。係啊，順手搣啫。不過以後唔得咁樣噶啦嚇。做你大嫂咧點講都得，但係做咗你 boss 咧就唔可以駁嘴駁舌。大嫂，我同阿行商量過啦，決定咧請阿三妹入嚟公司做。嚇！多謝大阿哥，多謝大嫂。嗱，雖然阿威啊，你係我仔，你係我新抱都係咁話啦。我一早個心係咁諗啊，唔係幾好意思講。以三妹嘅靚妹新角度咧，實會諗到好多創新焦點啫。你哋就係名副其實嘅創點推廣公司。我同我老婆都係咁諗，所以先俾懶妹咧入嚟做嘅啫。我以後唔會再懶懶行，我會俾心機做，唔會再做快閃黨㗎啦。仲要全力以赴，做到最好。先至聲明，公還公，私還私。先小人後君子。你哋想點我就點。以後你係職員，我係 boss。明晒。我係 CEO，唔係你大嫂。收到。你同其他職員一視同仁，有獎有罰，有規有矩，得唔得？得。公司成日開 OT，仲要開到好夜，你捱唔捱得？得。啲客有佢講，冇你講，乜都打橫嚟，忍唔忍得？得。我就好滿意。日要俾你 pass。不過我有樣嘢唔得喎。咩唔得？就係唔收爸爸你封開工利是，絕對唔得。開工利是梗係有啦，我仲要即刻買啲靚次，整個合家歡樂全包宴可樂嘅。Hi，你唔好再遲啲。哇！你嗰個阿太學生啊，臨時甩你底，要我趕嚟幫你攝時間啊！依家遲少少喺度話我。我只係講咗6個字啫，你使唔使好似機關槍咁連環掃過嚟啊？我話你知啦，我教個阿太啊500蚊個鐘啊，而家叫你嚟啊，袋錢落你袋咋？睇下點？睇嚟你真係要同我上下堂先得啦。
我好忙㗎。有幾忙啫？你來去咪係警署、屋企、當鋪，而家係冇拖拍。咩啊？咁啊，大家咁熟先有嗰句講嗰句啫。以後咧就得閒，我哋夾下時間咯 ，keep 住上下堂。咁話晒而家冇拖拍，以前啊你啊食飯行街睇都有人陪，而家形單隻影咁啊，又係好難接受嘅。一個人加一個影㗎啦，一個人有兩個影都好驚啫。我由得你駁嘴，話晒都係我自己衰，開口及着你話你甩拖。唉，咁實情你又拍過拖未咧？我同你講過咯，有個馬利啊嘛 ，Mary。唔好再做戲啦，都唔知你係咪基嘅。好似咧冇乜見你身邊有女人，就算有蚊飛埋嚟嘅，但係蚊公唔係蚊乸。你可以唔信嘅，不過話俾你聽，我啊係公認嘅過路溪前，知唔知點解？引死人！我仲有一個外號係叫做女殺手。繼續擺啦。喂，係，好，好，拜拜。喂，二叔妹啊，我有急事要走先啦，拜拜。我就話形單隻影啫，你直情冇咗形。咦？乜成個樣嘅形象唔同晒㗎？大佬發咯，佢話我投資冬菇喎，帶咗我去見嗰個形象設計師，重新塑造新形象喎，得唔得？偉仔後生都唔夠你型啊！以為啊呢啲乜鬼嘢嚟㗎？你真鬼話！本來我個仔咧就想買張按摩椅俾我㗎，但我開住唔準佢買。後尾大佬發咧就買咗呢兩支嘢，20雞屎加埋我對摩打手，效果一樣啫。嗱，而家你有一個咧咁孝順嘅仔，啊，又有一個咁好嘅契仔，掂當啦！咁啊係啊，咁啊係啊！啊，契爺啊，喂，今晚咧我哋轉下新口味，我話帶你去打冷，大佬發咧就去睇多間，今晚唔翻嚟有飯㗎啦。好，諗啊！叫我發達仔唔好扯到咁行啊！錢係要揾，身體係更要緊。佢而家教完波啦，又去做替監，得死啦！你話大佬發佢係咪想儲老婆本呢？喂，若原來係真嘅就唔話得喎，佢有咁大個仔啦，係嘛？啊！呢兩支嘢真係唔好掂當，始終就唔及我人手按嚟。係啊，始終都係人肉按摩機好。嚇，人肉按摩機好咩？嚇，我試下，試下先。好嚟。哇！哎呀，誒，街坊街你計你平啲啦，齊頭3先得啦。多謝宇伯。嗱，啊，你又成日嚟買嘢，俾阿林伯咁孝義啊，應該獎勵下你嘅。啊，不過我記得阿林伯佢好似血壓偏高，唔係咁適宜食人參嘅噃。今次唔係買俾阿爸㗎，我買俾我朋友個媽嘅。敬老好啊，唔單止對自己嘅父母好，對人哋嘅父母都咁好，啊，真係難得。抵我俾個折頭你嘅。啊，咁唔爭再俾多啲啊？啊，真係。宇伯，喂，咁啱嘅。咁啱嘅。二妹，幫阿文叔攞啲魚翅啊？係啊。你等一等啊。發達哥，你張卡咧碌唔到啊，你有冇第二張啊？或者用提款卡過數都得嘅喎。你入去攞阿文叔訂嗰啲魚翅出嚟啊！好啊，宇伯，我俾 cash 你啊！哦。宇伯，不如我俾住500蚊你先，剩翻啲尾數咧，我聽經過攞俾你啊！嚇？爭幾多啊？不如計埋落我條尾數度啊！唔該，宇伯。唔該晒。呢排冇晒影嘅。好忙啊！係啊，都幾忙㗎，忙到我連嗰張信用卡咧屈巢咗都未得閒拎去銀行度整添啊！你知我㗎啦，白咗咁多爪係咪？仲以為碌爆卡添？梗係唔係啊？係啊，嗰2500蚊咧，我會盡快俾翻你。不過你放心啊，我銀行有成10億8億喺度嘅。10億8億乳酸菌啊！我呢啲禾稈冚珍珠啊嘛，我大把身家未開頭。你唔好話俾人聽添啊，我驚俾人綁架。喂，應該冇問題嘅。總之我幫你諗掂佢啦。拜拜。真係好忙㗎我。
做咩隻腳拐下拐下咁㗎？嚇！哎呀，睇住頭先收工嗰陣啦，有條友仔啊推架車仔，載住成車咧嗰啲鐵通啊、鐵尺啊，撞死馬咁啊，成嚿爛鐵咧就跌咗落嚟。哇！爭啲啊撞到正嘅陰公。哎呀！好彩我一手啊執開咗阿契爺，不過咧俾一嚿爛鐵就揞咗埋喺個爛河度，撞瘀咗。原來係阿一勇救我一把 ，thank you。嗱，將藥走㗎啦，應該冇乜大礙嘅。阿入啊同我擋殺啊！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好難避過個血光之災㗎。啊，契爺，嗱呢碗田七湯咧，活血散瘀嘅，攤凍咗先飲嚇。唉，真係夠細心啊！呢個契仔啊收得過啊！係。哇！呢隻古董雕羅嚟㗎喎，好嘢嚟喎！哎呀，真係識嘢喎！不愧係我個契仔啊！嚟拎住嚇。啊，你哋未上契㗎噃？未上契都俾佢啦！你俾我啊？哇，唔得喎！嗱，就算真係當係上契嘅金飯碗，都真係實在太重手啦！我受之有愧。我話俾你拎住嚟睇下，咩嘢叫做好嘢，好過送樣嘢俾你上契啊，係咪？咁啊係啊！你教我嘢咧，好過送我嘢啊！我而家教你，呢樣咧就係正嘢嚟嘅。正話阿古叔啊，拎嚟當個手錶啦。阿文啊，喊大口都話值5萬。呢隻唔得，梗係唔止啦！我呢隻啊，起碼都值10萬，唔係都值8萬㗎啦。如果唔係啊，我使乜拎出嚟俾你哋睇啊？呢啲啊先係正嘢嚟㗎，真係正嘢嚟㗎，所以你應該咧留翻俾個仔啦。都係㗎，嗱阿爸，即係我先係你親生仔嚟㗎嘛。嗱你點好咧都係外人。嗱，呢啲叫親疏有別啦，係咪先啊？有別，喂，我都未百年歸老啊，使乜咁早傳俾你啊？我諗住幫你攞去抹油咋。哦，越係矜貴，越要保養㗎嘛。抹油啱㗎，啱㗎。係咯。喂，小心啊，你唔好揩花㗎。喂，西利 Sir，我去個廢車場搲料冇料到喎。OK， 翻嚟再講啊，拜拜。咦，咁似嘅，咪啩？真係佢喎，佢當嘢？又入當鋪，搞邊科啊？我今日好攰啊，唔想同你哋督波啦。做咩對左右門神咁動喺度啊？做咩你今日去當鋪？講。約我嚟，原來想審我啊？你唔好話我聽，你係去借景啊？係有咩出奇啊？第一，你想借當鋪景，點解唔問爸爸啫？咁我要借嗰間當鋪喺元朗嘛。第二，就算你講得啱，你都冇理由着成咁去做嘢㗎，因為你係代表 TBB。第三，你係拎住個黑色盒入當鋪㗎，去一間又一間，仲唔係格價？跟手就唔見咗個黑色盒啦。你冇話俾我聽，你攞咗契爺隻錶去當。咁你哋而家都 set 咗個士碌架啦，我可以唔認咩？係，我係當咗阿爸隻錶。大佬發啊！你點可以咁不孝㗎？你唔明㗎啦，我個朋友等住啲錢嚟救命㗎。咁係邊個啊？我個前度咯。嚇！你真係有㗎？講咗俾你聽，叫 Mary 啊嘛。咁你借咗幾多錢俾佢啊？之前碌卡碌咗10幾萬，跟住又再借多10萬，咁而家咪唯有當住隻錶頂住下先咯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遲啲一定會贖翻隻錶嘅。但係嗱成20萬㗎喎。一定係你對唔住，係你飛佢嘅。係佢飛我。我知啦，佢曾經幫你擋我刀，幫過你。因為佢輸過血，救過你條命。完全冇。我知啦，你仲愛佢，等佢翻轉頭。情已逝，翻唔到轉頭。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喎，前度啫嘛，使乜咁為佢啊？我都唔係為佢，我為佢阿媽添嘛。佢阿媽？其實伯母咧已經長期喺廣州居住㗎啦。咁阿 Mary 同我講話，佢而家嘅身體咧越嚟越差，特別係個腎要做手術啊，所以咧要急需好多錢使。當年佢真係對我好好㗎，
雖然我唔係佢女婿，但係佢真係當我半邊仔嘅，成日叫我上屋企，跟住煲啲花旗參花膠湯俾我飲，話又滋補又唔燥喎。不過就同佢個女有緣無份咯。其實就算普通朋友，大家都幫得就幫啦，更何況係一個咁錫自己嘅人。係啊，你之前送俾我啲冬蟲草咧，我送咗俾阿伯母啦，因為佢做手術啊嘛，諗住俾佢做完手術之後可以滋補下，你唔會介意嗬？你做得好啱㗎，幫助一啲更加需要幫助嘅人。我實撐你，有情有義啊嘛。不過話時話啦，當年咧阿 Mary 飛我咧，我阿爸好嬲㗎，所以好唔中意佢嘅，你千祈唔好同佢提起啊，知唔知啊？保證唔會爆響口。我哋3個桃園結義，實撐你。聽到你咁講，我放心啦。咁仲爭幾多啊？5萬。我加埋啲司機咧，都僅僅過萬嘅咋。哦。有剩我包底。多謝你哋啊！喂 ，Mary。發達哥，我媽響上高話成晚都瞓唔到啊！聽日我會返窩山舊屋攞返佢瞓開個枕頭俾佢。不過如果我哋籌唔切錢，睇怕阿媽都唔知瞓到幾耐啦。放心啊，籌到晒啦。係啊，反正你聽日要返窩山，不如5點鐘咧喺老地方等你啊！我另外買一啲芯片啊，你記得幫我拎上俾伯母啊，知嘛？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咁你記得啦，拜拜。你約咗聽日5點見，咁我同我入就5點前去銀行過數俾你。唔該晒你哋啊！啊，幫到兄弟，個人零舍開心嘅。希望人哋阿媽做完手術就會冇事啦。喂，發達哥，一陣間5點鐘我會準時到，你都 OK 啊？嗬？唔該晒啊！咁一陣窩山老地方見，拜拜。Mary， 搞掂啦，買咗2部，睇下啲痕跡。發達哥，Mary。發達哥。啊，係。呢啲芯片咧，你幫我俾伯母啊，等佢做完手術之後可以調養身體。你對我媽實在係太好啦。總之可以幫佢換到個腎，以後唔使日日洗腎咁咪得咯。我阿媽條命係你救翻㗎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，發達哥。係。呢度有10萬蚊啊，你攞去。唔好俾佢啊！佢呃你㗎咋？你哋講咩啊？我嚟督穿你！你拎筆錢唔係救阿媽，而係虛羅媽。你睇下呢度。係啊 ，OK 喎。如果你阿媽真係有事啊，你仲邊有心情去歐遊啊？佢當你水魚咁撳咋，發達仔。佢當你有提款機啊，撳完一次想撳爆你啊！去歐洲瘋狂 shopping 啊嘛！你哋搞錯晒啦！嗰個係我堂大佬嚟㗎 ，Stanley 咧，發達哥你都見過佢㗎。但係你真係有好多個堂大佬嘅喎，我都搞唔清邊個打邊個。根本買旅遊保險嗰個係佢，去歐洲旅行嗰個又係佢，只不過我哋咁啱喺銀行撞到，佢知道我阿媽病咗，所以託我問候佢啫嘛。哦。有冇咁啱得咁巧啊？我阿媽寡母婆湊女湊大我㗎，我就算衰到貼地，我都唔會就自己阿媽病，我更加唔會就佢要做換腎嘅大手術啦。佢依家仲瞓喺醫院㗎。我知㗎啦，你哋誤會咗啦。多謝你啊，發達哥。如果我真係咁不孝，會遭天打雷劈㗎。我劈死你啊，衰女！伯母，你唔係應該喺廣州瞓咗喺醫院搞緊個腎嘅咩？你聽個衰女亂噏啦！衰女包，你問我攞錢，我唔俾你，你就去呃阿發達仔。Mary， 你真係呃我㗎？好彩發達仔你好心，寄咗1盒重組上廣州俾我，寫埋慰問卡啦，上邊寫住咧手術成功啊，早日康復喎。咁好奇怪啊嘛，即刻落嚟香港睇下咩事，先知道呢個衰女啊，就我神有事啊！鬼叫你 keep 住晒啲錢唔俾我啊！你得我一粒女啫嘛，啲錢咪遲早係俾我嘅，你攬得入棺材咩？俾你，俾晒你啊！你都去灣仔啊，同佢周圍去玩啊！原來我係真係冇睇錯啊！
你攞去大佬發啲血淚錢，同阿 Stanley 去勾友。你真係冇得救啊，衰女！你先至冇得救啊！攬住你啲錢入棺材啦！發達仔真係對唔住啦，佢爭你幾多？之前係10萬，跟手呢10萬咧，大佬發係左借右借㗎，仲多埋阿爸隻古董錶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發達仔，我聽朝一早去銀行過翻數俾你啊！唔使咁急㗎啦，伯母，你咁頻撲，自己小心身體啊，知嘛？發達仔啊，你份人咧就係咁啊，淨係識得關心人，就唔記得自己㗎。記得咧有次我發高燒啊，屋企個 lift 咧壞咗，16樓喎，佢係咁孭我6樓啊，一放低我咧，成個人軟晒跪喺地下，起唔到身啊！咁伯母你有事唔通唔理你咩？而家好多自己親生仔女都做唔到啊！每一次佢送個女翻嚟咧，都緊上樓嚟探下我噶噃。做人咧做到盡，從不問回報。唉，我個女咧就冇福分咧做你個老婆噶啦，我亦都冇福分做到你個外母。伯母啊，冇咁講啦。好人有好報，發達仔啊，你第日咧一定會揾翻一個好好嘅女仔，一定會㗎。好多親生仔都未必做得到㗎，次次送個衰女包翻嚟，就實上嚟睇下我㗎。幫人幫到底，從冇問回報，係個衰女冇咁嘅福分做你嘅老婆。我亦都冇咁嘅福分做你外母。係咪玩嘢啊？哇，大佬爸，我彷彿見到你頭上面多咗個光環啊！簡直係天使啊！係咪兄弟先？仲玩？就係兄弟啊，先同你講真話啫。哎呀，你講錯啦，我哋唔係兄弟。你心情到千里揾雷強，佢就情深到做風中趕路人。男人之中，你哋兩個都算婆媽屙過㗎啦。正確啲嚟講，唔係兄弟，而係好姊妹至啱。姐姐，咁我哋使唔使再結金蘭啊？是但啦，總之兄弟又好，姊妹又好，多謝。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中不可取提示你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